而家係夜晚時間00:39，我同阿 Tom 而家個人去澳門美斯美高梅道睇阿詹打5800 NLH， 佢而家咧就準備 FT 啦。不過過緊去嘅途中咧，佢就可能已經收咗隊噶啦。希望俾埋個 Apoca 貼紙你宣傳下，你先收隊啦。加油啊，詹 ！Let's go！本身咧就約埋阿子柔同埋阿 Tom 咧就過嚟打嘅，點知佢兩個就唔知醒，咁我自己一個過嚟。咁而家咧我就買咗一槍5800，就打到而家最後6個人啦。咁冠軍咧就有呢個40幾萬，咁希望就 OK。咁而家我 FH stack 嘅，咁我就大概170萬左右。咁 FH 而家就170萬，咁就希望陣間 good one 啦。上次過嚟打咗個5800就攞第二，今次就終於贏到個 heads up。不過都好多好彩入邊，即係都有啲牌嘅。好多謝阿 Tom 同埋阿子柔夜晚晚專登過嚟，好似預咗我要過嚟攞咁樣，都好開心啊！即係有多謝獅子仔，希望下次再嚟過。